家真係好流行飲苦瓜檸檬茶㗎，聽講再怕苦嘅人都會對呢一陣酸爽嘅苦味上癮。苦瓜嘅苦味冇變過，變嘅只係佢嘅做法同埋飲茶嘅你。真想不到當初我們也討厭吃苦瓜，今天竟吃得出那句字，越來越記掛。開始是捱一些苦，栽種絕處的花，幸得艱辛的引流，甜蜜不知太過。尋晚睇新聞嘅時候，見到廣州某疫情封鎖小區嘅一份倡議書裏邊咧，就提到話，而家嘅居民朋友們咧，忍一忍先，唔好嗌檸檬茶住啦，費事增加物管同埋志願者們提物資嘅壓力。等過段時間疫情結束之後，大家出去再開心咁飲檸檬茶啦。咁啊係啊，有呢段咁難忘嘅封鎖歲月引路，疫情過去之後，出街飲到個檸檬茶嘅甜味，先唔會咁寡噶嘛。檸檬茶要除，口罩就唔好除啦。